Hello，大家好啊！原來陸師姐姐咁咧，今集講咩咧？就係我哋過咗一個好開心嘅端午節，叫做咧蒼龍節。咁大家咧粉絲供完燈之後咧，就贏到開巷咧，就去食大餐噶啦。咁好啦，但係有啲粉絲同我講咧，佢成個人咧就好唔舒服，攰賴賴，周身唔妥，唔知做乜鬼咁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就係有咧叫做五毒月。9毒日啦，今個月咁，所以咧嗰陣時咧，嗰啲人要祈求上天個蒼龍出嚟咧，去呢啲驅氣啊、驅寒啊、驅毒啊、驅妖啊。咁好啦，五毒係邊五毒咧？就係咧叫做濕毒，咁你周身咧攰賴賴，個脷苔好厚嘅。二咧叫熱毒，你會長痘痘啦，同埋會喉嚨痛。三咧就係寒毒，你會覺得手腳冰凍，有時一食嘢落去就會肚屙。四咧就係風毒，你會出風爛啊嗰啲啦，咁啊風濕痛啊，即係嗰隻。五咧就係蟲毒啦，即係你知啦，有蛇蟲鼠蟻咬啊，得隔熱嗰啲就要小心啦。咁咧，但係咧五毒月咧就有9毒最毒嘅日子。咁最毒嘅日子咧係邊啲咧？就係初六、初七，即係初五、初六、初七、15、16、17、25、26、27。咁係邊幾日咧？就係5月31啦、6月1、6月2。咁咧就係6月10號、11、12。同埋咧6月20、21、22號，咁呢幾日做啲咩？唔好食煎炸熱毒嘅嘢啦，唔好做啲咧去毒人嘅嘢啦，小心咧就俾人毒親啊！咁所以食嘢方面咧就真係咧要小心啲啦。咁同埋去一啲地方咧都係要小心，尤其是咧如果係犯太歲嘅人。咁好啦，如果小心之餘咧，我哋咧就會保健嘅。咁咧我其實咧上次教咗大家咧打8虛咧就打啲妖邪走之餘咧。咁你心肝脾肺腎嘅毒係點排咧？咁我咧就會用6個字，因為都係咧古時咧嗰啲中醫咧會教嘅。咁我就咧試下得唔得啦？我覺得好得喎。咁因為咧以前啲中醫咧就話啦，其實咧如果你啲妖邪氣入心咧，你只要排咗佢咧，你就會百病冇百病噶啦。咁咧就百病不侵啊。咁好啦，咁所以邊幾個音咧？大家要我咧就示範一次。咁首先咧第一個音咧叫做咁你一啖氣咧，數到最尾咧，噴咗出嚟咧，呢個係排肝毒嘅。第二個咧就係、就好似啷口嘅聲咧，就係、排心毒嘅。而咧就係、你個嘴要豬咁樣呼晒出嚟，呢個咧就係痰脾毒嘅。然後有一個咧就係、就係肺毒嘅，有一個咧就你要震嘅，呢個咧就排你3招嘅毒氣。咁你記住咯，排毒嗰陣時最好去公園啦，唔好喺間屋啦。如果隔離嗰個咁啊，真係排毒俾你吸啊。所以你記住咧，一定要做好